今個學年教育局將體育科正式納入升中呈分試，同學仔嘅體適能表現已經同學術科目一樣咁重要啦。而透過 AI 運動設備又點樣可以幫到同學仔表現更加出色呢？我哋今晚請嚟人工智能科技專家陳君，以及聖公會惠倫小學人工智能及 STEAM 統籌主任吳家豪老師啦，同我哋分析多啲嘅。歡迎兩位。兩位你好啊 ，Alan 想問下咧，當初點解會開發人工智能嘅體育設備俾中小學嘅咧？係我哋嘅團隊已經有30幾年嘅傳統體育嘅訓練經驗啦，而我哋嘅技術團隊咧，亦都係人工智能嘅視覺分析嗰度有19年嘅沉澱嘅。咁喺2022年嘅呢個冬奧會啦，我哋個谷愛凌嘅高台嘅滑雪咧，我哋都係有我哋做嘅嗰個追蹤同埋分析嘅。我哋亦都將呢個我哋個技術咧，就用喺中小學嘅體育方面。咁啊就用我哋個人工智能嘅技術咧，就開發咗一啲智慧體育嘅設備啦，嚟供中小學嘅體育嘅使用嘅。咁呢一個嘅 AI 體育設備咧，係點樣透過自動計分啦，兼且去分析嘅動作咧，去提升學生嘅體適能表現㗎？係，我哋個設備咧會有一個鏡頭嘅，而呢個鏡頭咧就捕捉咗我哋啲同學仔佢哋做運動嗰陣時一啲姿勢啦。咁啊，例如啦，我哋有一啲產品叫做體測巴嘅，我哋個體測巴咧就可以通過呢個運動咧，就佢哋做嗰陣時咧就即刻可以將所有啲數據收集到啦，亦都可以產生一啲趨勢嘅報告啦，令到老師咧可以好精準咁樣知道同學嘅運動表現同埋趨勢啦，而可以生成一啲好指導性、好針對性嘅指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有一啲叫做運動巴嘅，運動巴咧係點樣嘅咧？我哋會通過全身咧有21個關鍵嘅骨骼點啦，咁樣佢哋咧我哋就會知道佢運動嗰陣時，佢每一個嘅運動嘅動作咧，我又通過鏡頭咧可以分析到佢嘅，同埋可以知道佢每一次動作嘅前後啊，同提升佢哋運動姿勢嘅。咁另外有個智慧操場啦，呢個智慧操場咧有長跑啦，有短跑啦。咁我哋每一次咧都可以支持 up 到1000個學生咧喺度跑嘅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係啊，應用層面都好廣啊。咁啊，問下吳 Sir 啦，你覺得咧，利用咗呢個設備同同學仔上堂之後咧，同以前傳統上體育堂有啲乜嘢分別啊？以前我哋上堂咧，其實一路以嚟咧，我哋都可能係講緊一個老師咧對緊20幾個學生嘅。咁可能有陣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想睇到嗰個學生其實佢嗰個動作啱唔啱噶嘛。咁但係咧而家咧喺人工智能嘅底下咧，我哋處理例如係一啲體適能嘅話咧，我哋以前咧就需要去到又要計分啊，又要計時啊，仲要去睇住個同學仔個動作啱唔啱咧，其實有啲困難嘅。咁而家咧我哋有咗佢哋一啲嘅自動檢測啦，去到認到佢哋嘅肢體做得啱唔啱咧，其實好幫到老師㗎。咁對於同學仔方面咧，佢哋又覺得點啊？對於同學仔方面，其實咧佢哋會覺得好好玩啦，亦都會好想可以去到積極咁樣去做嘅。因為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見到同學仔咧以前咧就會覺得例如一啲嘅體能測試咧，會覺得有啲壓力嘅。咁但係咧去到而家咧，我哋將佢變成咗啲遊戲化嘅形式咧，咁佢哋咧變咗咧會想追高分啦，又會想挑戰自己，甚至乎咧想重測多幾次咧，去到攞到一啲高啲嘅分數喎。咁呢啲成長型嘅思維咧，其實我哋都好希望見到嘅。睇到啲片段咧，同學仔都好投入啊。咁啊，吳 Sir，你覺得除咗喺體育科之外咧，呢個設備仲可以應用喺其他邊一啲科目上面，實際又係點樣操作嘅咧？係，咁因為咧我哋人工智能呢個嘅設備咧，其實個底層嘅一個嘅技術咧，就係一啲肢體檢測啦，同埋即時回饋啦。咁喺裏面咧，其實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做一啲嘅遊戲咧，其實都會而家可能用一啲嘅打字嘅方式咧去到輸入嘅。舉個例，好似數學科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我哋加入咗一啲可以檢測到肢體嘅一啲嘅方式咧，去到作為作答嘅答案咧，令到咧我哋可以俾同學咧去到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已經代表到答咗某一個答案咧，其實會好玩咗嘅。咁整體點樣可以配合到教學需要咧？因為我哋用嘅人工智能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候咧都會講緊，我哋好希望做到個人化學習啦，同埋即時回饋嘅。咁而我哋一路以嚟咧，我哋經常都講想照顧學習多樣性啊嘛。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比較難做到個人化嘅。而喺人工智能幫手之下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到呢一點，咁令到我哋可以多啲時間去到照顧到學生啦。咁啊 ，Alan 啊，嚟緊咧有冇啲咩計劃，就係將更加多嘅人工智能去引入校園咧？係啊，我哋除咗
組深化係體育科之外咧，例如我哋出一啲乒乓波啦、羽毛球啦、武術體嘅大模型之外咧，我哋會用一啲無感嘅視覺分析啦，去分析一啲異常嘅行為同埋情緒嘅，例如用啲微表情去睇我哋嘅愉快指數咁樣啦，亦都會幫學校咧去建立一啲人工嘅 AI 嘅智能體，提高學校管理效率啦，同埋提升學生嘅 AI 素養嘅。明白晒。今日咧多謝晒兩位上到嚟嘅分享啊！咁所以咧人工智能的確咧係可以幫到體育教學，亦都咧令到學生可以學得更加之全面啦，更加投入啦，身心都可以更加健康嘅。